各位聽眾你哋好，多謝你咧翻嚟收聽同行兒女。今日咧呢條咧係加插片嚟嘅，咁咧我咧有啲好消息要同大家宣佈，咁咧又將會有啲新嘅 program 推出啦。咁但係咧喺介紹之前咧，我首先咧就係多謝即係近期啱啱 subscribe 多少少朋友 subscribe 我哋呢一個同行兒女啦。咁好開心嘅，因為都又開心又奇怪啦，因為原來咧講死亡咧都有人聽嘅喎，可能真係要多謝子華神呢個破地獄啦。咁因為係呢條片啦，咁我諗有啲新嘅朋友咧就啱啱先至認識我哋呢個台啦。咁我喺宣傳咧，我哋有咩新片嚟緊啦嘅時候咧，或者你係第一次收聽啦，或者你啱啱認識呢個台嘅咧，我都highly recommend 你 click 翻入去 more 嗰度啦，自己讀下啦嚇，唔多講啦。咁不過咧就簡單講下啦，咁咧呢個台咧同行兒女大家都好明顯啦，即係同行係好重要嘅咁樣啦。咁我哋都係上帝嘅兒女啦，你無論你係咩信仰都唔重要嘅，因為 chaplain 係一個 interfaith chaplain 嚟嘅。咁點樣喺唔同嘅宗教啊、唔同嘅spiritual practice 裏邊咧，我哋都可以去尊重大家嗰個 practice 啦，同埋大家唔同嘅 tradition 嘅，呢個好緊要。咁好啦，咁咧呢一個台咧，簡單嚟講，我會話係做精神健康啦，同埋係心理輔導嘅，呢個係我哋嘅 focus 啦。咁當然啦，我都講咗好多生離死別嘅嘢啦，但係可能唔係咁多人認識我哋個台啦。咁都多謝你哋最近 subscribe 嘅朋友啦。咁我只不過係想簡單講下啦。其實咧唔經唔覺喎，呢個台咧做咗年幾啦。咁計埋呢一條片咧就有出咗50個 video 喎。咁如果你咧係啱啱先聽呢個台同行兒女嘅新朋友啦，我希望你哋咧都可以睇翻。咁我咧就講呢個台講咩嘅咧係chaplain 藉住好多自己喺醫院嗰個真實個案啦，同埋一啲咁多年做牧養輔導嗰個經驗啦，咁咧係想同大家分享。例如我個故事係有咩咧？嗱，你可以睇翻我啲片喎。For example 啦，有一條咧就係我好多係講 homeless 嘅，因為大家知道我咧就而家喺呢一個罪惡之都嗰度牧養緊嘅，咁變咗好多都係重症自殺傾向嘅朋友啦，厭食症啊，或者係transgender 啊，呢啲都好普遍嘅現象啦。咁都喺當中認識咗好多好朋友嘅，呢個的確係真嘅。咁咧我想你哋大家咧睇翻，如果有興趣咧，真係介紹下俾朋友啦。咁咧就譬如有一條咧係叫做名門都變 homeless 啊。係啦，究竟仲有幾多男人會犧牲自己咧去救一個垂死嘅太太咧？咁即係呢啲咁樣嘅片啦，好似呢條咁啦。聽落好似唔係做戲㗎嘛，名門點變 homeless 啊？咁係真係真嘅。所以我做呢啲片，希望大家唔好戴住一個有色嘅眼鏡啦，去睇一啲無家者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又做一啲homeless 嘅詩歌啦，咁譬如有啲homeless 嘅朋友，佢哋作咗啲詩咧，我就會喺情書嗰個系列嗰度啦，情感嘅情，書法嘅書，就為佢哋讀出嚟嘅咁樣咯。咁如果咧你哋如果話呢個台咧就唔係單向嘅喎，如果你哋咧係有一啲詩歌啦，或者你作咗一啲詩啊，或者你寫咗啲文章係想我哋讀出嚟嘅，你都可以係email 俾我哋啦。咁係 drchaplainhk@gmail.com，drchaplainhk@gmail.com 啦。咁我哋希望有個互動，或者你啲 case study 啊，你有啲經歷啊，你都可以寫出嚟，我哋同你讀，或者你自己讀錄音俾我都得噶噃。咁好啦，咁再睇下咯喎，譬如好似呢個咁啦，係咧一個 tribute 嚟嘅。咁就係悼念張宇軒博士啦，因為佢係最近過身啦。咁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佢係香港以前嘅 barrister 嚟嘅大狀啦。咁佢喺加拿大亦都係一個法律系嘅教授啦。咁佢係第一個都幾早期啊，係
即係讓人知道咧，其實佢係信唔過即係 China 嘅rule Hong Kong 啦，係啦，即係好差啦，即係唔相信佢哋嘅法治啦。佢係第一個嘅先鋒者啦。咁好可惜佢就過身嘅。咁我做咗呢一條片啦，悼念佢啦。我就順便喺條片度我都 mention 831嗰件事啦，同埋好開心咧，重新咧再聽翻嗰首歌嘅，即係播翻我哋就係以前我哋咧成日唱嘅 Sing Hallelujah to the Lord， 係啦。咁呢條片都大家仲係記掛住一啲即係831呢件事嘅，或者你哋想 share 俾外國嘅朋友睇，呢條片好好嘅，有晒啲資料喺下邊啦。咁另外咧就我哋會有講恐懼啦，譬如好似呢個咁啦，如何在打壓中勝過恐懼啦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聽下，亦都個目標都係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咁樣。咁譬如好似呢個咁啦，Chaplain 咧都會講一講啦，譬如喺急症室我見到嘅嘢啦，咁譬如好似呢一個喺 emergency 我見到有人點樣去丟棄老人家啊，又或者好似係 M 妹妹嘅故事啊，點樣俾佢個媽媽嘅男朋友強姦啊，呢啲故事咧都係喺我個台度會出現嘅。咁有時間大家可以睇下啦咁樣。咁另外咧，我想講咧，我除咗咧有 case study 之外啦，點樣去面對 loneliness 啊，點樣去面對老年啊，或者身體唔舒服啊，咁好多呢啲咧都係即係疾病啊，咁呢啲都係我片裏邊好多提及嘅嘢嚟嘅。咁但係我亦都有一啲咧，譬如係好似聖誕節咁啦，我都曾經係拍過一條啦，好似呢一條片咁樣啦，就係介紹一間咧好靚嘅去食聖誕大餐嘅餐廳啦，咁有好靚嘅水晶燈啦，當然啦唔係淨得個靚字嘅，都要嘢好食先去得噶嘛，係咪？咁大家去睇翻呢條片喎，咁都好開心嘅咁樣。咁但係咧 Chaplain 咧就常常記掛住一啲咧，唔係人人都有心情去慶祝聖誕噶嘛，係咪？咁而家聖誕節又嚟啦，咁呢一條咧，好似呢條咁叫 Blue Christmas 啦，就係給冇 mood 慶祝聖誕的你。咁如果你身邊都有啲朋友啦，都係心情仍然唔好嘅，咁呢條片你可以 share 俾佢哋，送俾佢哋啊。我相信咧呢度好多片咧，你哋去高呼下啦，都好啱，真係大部分真係喺創傷裏邊啦。老實講，我哋大家都係喺呢一個集體創傷裏邊啦，咁樣而全球啦、全世界而家又咁混亂啦，我哋係需要係一個清泉嘅。呢個台唔係淨係講出個問題，呢個台係希望俾人睇到，帶到俾人希望。我成日講，我哋要嘅呢個台嘅目的個目標係 healing and hope， 兩個 H，healing and hope。係啦，咁咧有時我又會介紹下藝術噶噃，咁譬如好似有呢條片咁樣啦，咁我就係 Asian Art Museum 啦，啱啱咧有一個吳冠中嘅畫展喎，咁當然當中咧我就又見到黃君璧啦，同埋傅抱石啦，咁咧就睇呢三個artist 裏邊咧，我就又睇到佢哋有啲好多個相同唔同年代人啦，都係受住即係佢哋嗰個政局啦，或者一個霸權嘅，都經歷過無數嘅欺凌㗎啦。究竟佢哋又點樣去面對嘅咧？好似傅抱石咁，點樣退隱去山林裏邊繼續作畫咧？咁我哋希望藉住呢啲故事可以鼓勵，譬如我哋香港嘅年青人啦，或者唔一定年青人嘅，可能係即係做到老學到老啊嘛，老年人都得㗎。即係可能係老年人啊，佢點樣去畫畫啦？點樣去用即係點樣去唔一定要畫畫，即係點樣去用自己嗰個 gift 嗰個 talent。我識過一啲喺老人院做嘅時，有啲90歲嘅老人家先係第一次攞起支畫筆，先發現自己原來有畫畫嘅天分嘅，係啦。咁譬如好似我哋而家啲離散香港人咁樣啦，即係我哋常常都話點樣去承傳我哋嘅文化咧？其實咪就係由你自己擁有嘅嘢開始咯。例如你以為自己冇嘅 Chaplain 咧，就好中意幫人發掘佢嘅優點啊，係啦，佢個gift 佢嘅 talent 咁樣咯，咁呢就想鼓勵大家就話冇嘢係嘥嘅，你曾經學過嘅嘢咧可以係攞翻出嚟嘅，即係冇嘢係浪費嘅咁樣咯。咁就希望幫助大家啦。就有啲人可能躺平嘅，有啲人可能已經係無力嘅，有啲想唞下嘅，咁唔緊要，唞完咪再起步咯，係咪？但就千祈唔可以放棄，可以 pause 但唔可以 stop。
咁係啦，咁就咁好啦，咁講完咯喎，即係有40幾條片、50條片啦，想大家都係睇下啦。咁我最近先知道喎，朋友教我喎，喂，你要叫人撳埋個鐘仔先得㗎。咁我好多謝呢位姐姐提醒我啦，係咪？咁我好低能㗎嘛，你知啦，即係我又唔係好 pro 啦，做呢啲YouTube 台啦，都係嘗試嘅啫，只不過係一個平台啦，係一個 channel 啦，希望可以帶更多即係造福到更多嘅朋友啦，希望大家喺難處啊、寂寞啊、疾病啊，甚至乎面對死亡嘅時候咧，知道咧係有盼望嘅，同埋咧真係咧可以即係破咗個地獄啦，擺低嗰嚿嘢啦，然後先至走嘅，呢個好緊要，係啦。咁日子係難過㗎，跟住嚟都會更加難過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。但係有樣嘢係大家知道嘅，要知道嘅係冇人能夠攞走，係你心中嗰份平安係難㗎。譬如就話OK 咁，好似見唔到喎，做咗都好似冇用咁喎，你未見到喎。嗱，如果你淨係講見到嘅嘢先做咧，其實呢個係好低層次嘅操守嚟嘅。點解咧？我好相信聖經金句裏邊咧，有一句我好中意嘅，喺希伯來書啦。點解我哋要有 hope 咧？點解我哋要信咧？咁喺希伯來書11章1節係咁講嘅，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實底，是未見之事的確據。信咪就係我所望之事嘅 base 咯，係咪？我未見到，但我信呢個就係我個實底啦，係未見之事嘅確據，即係話我個信就係未見到嘅嘢個確據嚟噶啦。英文仲好喎，講得。睇下先嚇，讀一讀俾大家聽啦。Hope is confidence in what we hope for, and assurance about what we do not see。你嘅 assurance 就係你個 hope，你個 confidence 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就未見之事咧，即係話咧，你個信心就係你所望、我想渴望嘅、我想期望嘅事嘅實底，未到㗎，未嚟㗎，但係你個 confidence、你個信、你個 faith 就係你個確據啦。希望大家都有呢一個咁嘅 faith 繼續去前進嘅。好咯，咁講完大概即係呢年紀啦，或者呢個即係同行兒女啦，有啲乜嘢係一個咩嘅台之後咧，就有少少嘅宣傳啦咁樣。咁咧嚟緊真係好開心啊，因為咧我請到2位靚女啊。好可惜你哋未睇到佢個樣咧，係咪咧？即係 Chapman 係有要求㗎，講得靚嗰啲梗係堅靚啦，唔係吹嘅。好啦，咁咧嚟緊呢有2位專業嘅靚女啦，咁同我一齊啦，都係講一啲有心靈健康同埋精神健康嘅事啦，但係咧呢3位咧，我哋3個走埋一齊咧，我哋就想用一啲比較輕鬆啲嘅手法去講啦。咁呢個新嘅 channel 咧係叫咩咧？叫做港女講嘢，冇錯啦。咁港女咧係一個 compliment 嚟嘅 ，OK？ 大家唔好 get 錯咗喎 ，OK？ 好多人咧覺得港女都有啲好片面，我明有啲真係好麻鬼煩嘅，我哋遲啲港女講嘢都會講噶啦。例如係嗰啲公主癌嗰啲，我哋會講嘅。咁我哋好公平噶喎，講得公主癌，我哋一定會講世紀賤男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呢類嘢啦，拍拖啦，呢啲都會講下啦。咁咧講埋先，港女講嘢咧呢個channel 唔係呢個 channel，個 channel 裏邊有幾條 line 啦，係咪？我頭先講咗啦，有情書啦，有Their Voice、Our Voice 啦，同埋有 Healing Gallery 啦，即係 head 講 gallery 講 art 嘅嘢啦，點樣藉住藝術去做 healing 啦咁樣。咁但港女講嘢咧，個英文名嘅英文 title 咧就緊要啦，叫做 Table for Sick。Table for Sick 冇錯啦，係 SICK。大家咧都要承認嘅，其實每個人咧都有少少病㗎啦，係咪？即係起碼大家都有呢個創傷後遺症先啦，係咪？有時都會好 depress 啦，有時又悶悶不樂啦，有時又解開唔到心結啦，係咪？大家都要即係勇敢承認咧，我哋人人都有少少病態嘅。咁我哋呢一班傻下嘅港女啦，咁我哋係專業嘅，但我哋都係傻嘅喎。咁我又覺得只係自己喺精神科即係做咗咁多年啦，我覺得有啲 madness， 有啲即係咁先開心。做人咧有時就唔使太過認真嘅，係咪？除咗公義呢個我常講噶啦，公義呢啲我冇得放手，你唔啱就係唔啱，係咪？明明係我哋嘅嘢，你搶咗就係唔啱呢樣嘢。你睇我哋港女，即係好似我哋立場姐姐咁，係咪啊？真係由頭到尾都睇好佢，唔容易嘅
即係紀念佢，為佢祈禱。我都希望我哋相信我哋好多呢啲港女嘅，但可能好低調咁樣，我哋唔知道嘅啫。我哋都深信乜嘢係真正嘅港女呢？默默地耕耘，喺未見到嗰時繼續努力。喺我哋個 goal，我哋個 wish 就係希望嘢可以返香港。如果佢哋出得嚟，我哋就返得香港。好啦，真係次次都係要講返轉頭，好唔開心嘅。咁係啦，港女講嘢點能夠唔講呢啲嘢啊？啱啱？所以 Table for Six 咧，希望大家支持啦 subscribe 啦，同埋而家撳埋個鐘仔啦。我希望下個星期出到啦，我唔知邊日啦，我應承唔到大家啦。OK， 但係咧好多嘢講嘅，除咗咧就係講心靈關顧嘢啦，我哋都會講下買下嘢啦 shopping 啦，即係講你好中意講嘅嘢啦。例如我喺邊度做 facial 啊，嚟到美國係咪真係冇得做啊？咁喺邊間好啊 massage 咧咁樣，咁或者咧係開箱啊，哇最近好興開箱啊！咁我哋開咩箱呢？咁未必係開橙色嗰啲嘅，咁我哋有唔同顏色嘅箱會開俾大家睇嘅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就希望大家喺個留言度呢留下言啊，唔該 mutual 嘅有 communication 話俾我哋聽，你想聽啲咩節目啦？因為我哋喺美國嘅，我哋知道咧好多人係即係有啲唔係。即係比較難嚟，我明白嘅。但係我哋都有幾千人喺呢度㗎，喺美國，亦都有朋友係等緊 DED 嘅。By the way，先所講開 DED 咧，大家如果可以咧，都支持下呢個HKDC 啦，即係 Hong Kong Democracy Council 啦，係嘛？即係我哋如果你覺得 enjoy 呢個台又唔收錢嘅，係我哋傻㗎嘛，又唔收錢又冇廣告嘅嚇，咁又要嘥時間去做嘅，為乜嘢咧 ？Healing and hope。講真 healing and hope 做唔夠咩？喺醫院係咪 homeless 做唔夠咩？悲慘嘅嘢未見過咩？見過晒啦。但係我哋唔能夠放棄自己，我哋嘅香港人。當然呢個台唔係淨係俾香港人啦，所以大家留意到咧，有啲 channel 咧我都係會有，因為有啲美國朋友噶嘛，有啲嘢佢哋都應該需要知道噶嘛。咁咧就係有 subtitle 嘅 ，OK。咁如果你哋經濟許可啫，就支持 HKDC 啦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哋係真係，我覺得係做到好多嘢㗎。佢哋好努力，經過好多年嘅時間咧，就做好多游説嘅工作啦，咁樣。咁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佢哋啦，呢一班年青人啦。咁我喺我嘅 video 度有幾條 video 都提過 HKDC 嘅。咁大家都知道我對佢哋咧係嗰個即係嗰個有心咯，應該咁講，因為佢哋的確係實事求是，好努力咁樣去希望幫到香港，無論係場內場外嘅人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如果有啲乜嘢，我應該都會漏嘢噶啦，我次次都甩漏噶啦，唔緊要啦，大家熟嘅就明啦。OK， 有咩想聽嘅係關於美國嘅，或者嚟到點樣揾工啊？又或者有邊一行你哋有興趣啊？咁樣啦嚇，或者有啲咩想聽啦，咁就喺下邊留言啦。好啦，咁就多謝大家，請你哋喺我哋嘅 channel 揾下啦。我相信好多片係啱你身邊嘅朋友，有時啲好難過嘅朋友，或者可能有啲仲係未放得開嘅人啦，我諗佢需要你自己聽下先，覺得邊條啱聽，因為你熟你嘅朋友多過我熟你嘅朋友嘛，我唔識佢噶嘛，所以咧麻煩你揀一條啱嘅 video share 俾佢哋好唔好？因為咧真係靠你哋嘅就各位朋友，因為我哋仲未好有人知道我哋存在啦，咁就係靠你哋一傳十，十傳百咁樣啦。OK， 多謝晒。快啲 subscribe 啦！下次條片出嘅時候，你哋就會知道啦。下個節目 Table for Six 等緊你哋。